通常你好似有啲緊張喎。少少啊，少少有啲驚。應該有收視率啦呢架車。哇，咁多人睇住死貨點算啊？一晚即係整蠱我啫。老 Sir， 新年流流帶你試啲平平白白嘅嘢。好喎，冇頂冇門，幾百公斤後驅，幾百匹 Aerial Atom 4。哇，犀利啊！夢寐以求啊！冇戴頭盔啊？冇啊，手套咧？都冇啊。嚟啦，就嚟啦！唔緊要啦，攞佢當嚟塑燒炮仗咁樣嘭呢嘭咪得咯。上車。湯馬斯船全家你嘅零轉體啊！好，引體下降。好大聲啊！龍 Sir， 係我揸呢類車雖然都有揸過幾次，但係每次我都係好緊張啦。特別係咧揸呢類車喺市中心行咧，好大壓力嘅。呢架都叫做比較接近我哋揸開啲街車嘅某程度啦。但係上次我試咗 BAC Mono 咧，用 sequential 波箱真係好難搞嘅市區。其實我係好緊張嘅，因為啲位唔係咁好睇喺市中心行。即係當然你領頭又好方便啦，成日覺得有啲車會一夾埋嚟就夾到我哋嘅。你好似有啲緊張喎。少少啊，少少有啲驚。我唔係好了解呢架車嘅動態啊，我唔知道你做嗰啲動作有冇多得滯。識揸車嘅人都係驚坐人車，你知唔知啊？同埋呢架車咧，揾唔到一個平時習慣嗰啲位置咧，係好舒泰咁樣坐啊嘛。個坐姿永遠都係好似好緊張咁樣。你都係第一次接觸啲 kit car 喎，其實。呢架算唔算係 kit car 咧？都算㗎啦，其實。咁啊，第一次啊！其實我就專登帶你上嚟呢條路嘅。最好玩就喺呢度，夠大輕，加速夠晒快，波都唔使轉啊！再嚟一嘢喎，3波乜都唔轉。係啊！真係震耳欲聾啊！我琴晚啊，特登偷我老婆嗰啲緊膚水啊，係，因為我驚好似 Jeremy Clarkson 咁樣嗰個哇，豬頸肉帶出嚟啊！個豬頸肉係咁喐啊！作為 kit car 其實係好多汽車工程師嘅 hobby 嚟嘅喎。係啊，即係揾啲現成我哋覺得好嘅嘢，好似明星隊咁，呢度攞個好嘅波箱，呢度攞個好嘅 engine，自己揼個車架，慢慢推。你講得啱啊！關鍵就喺個車架工藝嗰度，係自己嘅，其他都買嘅。咁貼地面，咁直接嘅反應咧，即係有啲擔成，其實有時候幾痛苦嘅。但係佢又唔算太彈喎 ，OK 喎。係啊，其實你預咗啲 space frame 啲嘢俾翻晒你。Space frame 其實係啲建築學嘅技巧嚟嘅，政府大球場個高哦，嗰啲係體育館啊、火車站啊，一支一支 member 咧，鞏固咗自己本身嗰個剛性，就唔需要用咁多柱咯。係。其實喺建築上咧都用咗幾百年㗎啦。嗯。咁但係喺車度用咧，我唔敢講係第一架啦，最出名咧就係鳩 wing 啦。所以點解鳩 wing 我哋需要用歐翼式咧？就係因為佢有個門檻好高，開唔到門啊嘛。嗰度係結構嚟嘅，其實。係啊，如果你睇翻鳩 wing 嗰個設計同呢個係有啲似嘅。一路以嚟咧講 space frame 咧，佢都係強調哇呢個剛性好高㗎。本身睇剛性冇意思嘅，我個車重，我就需要更加強嘅剛性。係啊。呢架車咁輕咧，我唔需要用一架2噸重嗰啲車嘅剛性嘅喎。所以早期第一代嘅 Atom 咧，嗰啲人用 simulation 計過佢嗰個剛性咧，其實個抗扭係數咧可能係得1000零嘅啫。咁少啊？係啊，經過咗幾代之後，而家咧都未到1萬嘅。咁但係唔重要啊。對於呢架車600公斤，我有幾千1萬咧，我已經好強嘅咯喎。因為車嘅剛性最重要嘅目的係咩咧？確保嗰個懸掛係正常咁工作啊嘛。係啊，係啊。即係你喐好啦，我唔喐啊，如果咪亂晒龍啊嘛。其實車架剛性咧，點為之優秀咧？其實就係在乎佢
同個懸掛個硬度嘅比例啊，懸掛彈弓嘅硬度咧係同個重量有關噶嘛。嗯所以好似呢架車600幾公斤，係佢嘅彈弓唔會硬到去邊㗎。好似一間屋你唔係起40-50層嘅，你成個架就唔使咁勁啦。冇錯啦。其實呢架車嘅 power 唔係真係十分大。係咯，300零匹用喺一架600幾公斤裏邊嚟講啦，係等於1噸有500幾匹。好得嘅，好得嘅。如果1噸500幾匹，你查一查市面上嗰啲所謂超級跑車嘅 list 咧，都係落場嗰啲賽車先會有啦。其實好癲嘅，咁高嘅馬力重量比。咁所以你加速我哋頭先3波啊，係啊，真係眼都唔使眨，一腳油就火箭彈射咁啊！其實你知唔知我點解嚟旺角咧？點解啊？純粹揚下啫，冇乜嘢。哦，係啊係啊，單嚟同你打下招呼嘅啫。應該有收視率啦呢架車。好癲啊！喂，等你嚟試下好咯。好啊好啊好啊你準備好未先？咁樣啊，心理上同埋生理上都準備好啦。咁樣喎。哇！冇嘈親啲街坊啊！係冇隨姐間房，市區都燒炮仗啊！鬧啫嚇。哇！咁多人睇住死火點算啊？嘛，即係整蠱我啫。喂，而家裂咗啦，穩定翻啦。加上你有黃金右腳應該 OK 嘅。雖然佢有咁多嘢教，即係 turbo 又有2級啊 ，traction control 又有5級啊 ，brake balance 又有前後啊。其實我都未見過咁多嘢教嘅，可以街車。咁當然其實呢架係咪街車，我哋都可以再討論啦。睇你點用。係啊，隨時落得場。但係起碼佢個波箱 engine 基本上就係Type R嗰副嘢，成套移植過嚟擠咗喺車尾，所以你嗰個操作唔會話真係好困難。好斯文啊，老 Sir 你。呢個鬧市嚟嘅。唔驚，呢度係最鬧嘅鬧市，即係最嘈嘅鬧市。你又同佢加添幾個聲音嘅配樂。呢度俾人鬧嘅鬧市嚟。唔驚咪 MK 係咁噶嘛？雖然呢架唔係 MK 車嚟嘅。你可以睇成一架4個轆嘅電單車。當架車咁輕嘅時候咧，如果我哋嗰個 rev metric 做得唔好咧，其實產生一個阻力。engine 快咪推咯，engine 慢咪得咯。係啦。佢個力咁大，你架車咁輕。嗱，如果揸個電單車好似你咁嘅電單車，如果唔做 rev metric 唔好有咧，好危險打關鬥嘅。如果你做得唔好嘅話咧，分分鐘鎖轆嘅。有電單車有 mindset 嘅人咧，就可能會揸得好少少嘅。佢唐太雖然係重嘅，但係正常啊，因為你架車唔喐緊重啦。係啊。但係佢嗰個比例又唔係快得好交關喎，都係好適合你平時用嘅喎。同埋佢都夠軚嘅喎。行到街㗎呢架車。係咯，無論軚同波箱其實都幾易處理嘅，係唯獨而家呢架車未熱晒，idling唔係好穩定。仲有原因佢係 decad 咗㗎嘛。個電腦咧，可能原本嘅 mapping 做得好好嘅，但係而家係翻嚟少咗啲信號啊嘛。佢思考過程裏邊就會有啲唔係咁順咯。係係。咁呢個其實好簡單，就你翻去 set 幾個參數就解決晒㗎。係，因為呢架車其實就唔喺香港出牌嘅，咁就會出口嘅。呢啲車香港出到牌咩？我哋打聽過係出到嘅。即係你可能會話，喂，冇車門喎，最 basic 嘅 Atom 其實連擋風玻璃都冇㗎嘛，即係有塊細細片咁。都得嘅咩？我哋聽聞係都得嘅。最緊要首要過到嘅就係個廢氣先，即係你廢氣過唔到就乜都唔使做㗎啦。下一步，你其他啲嘢咧，其實當然都有規格嘅，即係有門要點樣嘅規格係有佢嘅要求嘅。咁擋風玻璃其實有同冇，理論上係冇都得嘅，因為你可以戴頭盔㗎嘛。怪之啦，我仲以為我琴晚偷咗老婆嗰啲緊膚水咁有效咧嚇，因為我睇嗰啲片啊吹到咁樣啊嘛，個豬頸肉，但冇事喎，我真係保持非常之瀟灑嘅髮型同埋面型喎。其實呢個高度係啊，呢塊高度都擋到好多嘢㗎。咁至於輪拱係嗱，個輪拱佢係有嘅。咁當然輪拱都有一個要求啦，即係究竟要成個轆嘅幾多嘅面積，佢都有要求嘅。佢而家個大細同普通車一樣㗎，唯一唔同就係佢識喐啫嘛。啊，仲有安全帶都有要求嘅，即係理論上係要3點式嘅。當然你4點式都得嘅，但係你4點式就要攞到廠嘅認證，你係邊一種安全規格嘅4點式。
你自己麻煩你自己啫。但係基本上係要3點式嘅。咁其實好多車理論上係出到牌嘅，不過好多時候就係棘住喺個廢氣嗰度。當然出到牌係咪真係要出，又係個買家自己去考慮啦。咁有多時好似呢位朋友咁，其實佢都唔係香港用嘅，咁出牌做咩咧？我睇網頁上嗰個介紹咧，美國都好多人玩呢個車。美國嗰個廢氣要求咁嚴都出到牌咧，所以廢氣絕對唔係 issue。你諗下 K20C1 嘅機器，點會過唔到而家廢氣啊？你見我哋好緊張咧，係因為揸呢類車咧，啲車就算係19寸拎都好似呢嚿大石碌落嚟嗰種感覺嘅，好驚嘅。我發覺坐都有壓力嘅。係啊，所以你頭先見到我原來會正襟危坐，好犀利，真係好親近個機器啊！係啊，入風、開波圖、係啊，係啊，波圖頂住道氣，就你嘅，得嚟。你低波一俾油加速一下咧，就算係你揸，我都感覺到有種恐懼，佢個 traction 係 break 咗啊！係啊，所以我頭先咪話，我唔知你嘅動作係做多咗定做少咗。係啊，算佢用到呢啲 semi R 胎嘅，你都感覺好似唔夠 traction 嘅，架車實在太輕啊！同埋你記唔記得我講過咧？你碌車個體感咧後段係好虛嘅，係，所以你心理上覺得唔夠 traction，多啲就夠啦。見到呢啲感覺夠啦，就覺得全係。呢架真係享受到無敵體感啊！你知唔知你每一次轉翻高一個波咧，我成個人就鬆晒。你一坐低個波，我即刻又嚟啦，跟住想揞住個耳仔。心臟起搏器嚟嘅，係啊，暈咗都可以震翻醒。哇！突然間世界好美好啊！手有少少震震地，麻麻地。我耳仔嘅聽覺翻嚟啦。好，咁我哋休息一陣先。好 Ariel 呢間英國車廠嘅歷史唔算好耐，1996年喺英國車展首次亮相，3年後 Atom 正式推出，到而家已經有超過20年歷史。咁多年嚟出過8款車，驟眼睇外形轉變唔大，但係心臟就好唔同。第一代 Atom 用嘅係 Rover 1.8 機器，第二代已經轉用咗本田嘅 K20A 引擎，第三代用 K22Z4 引擎，更加加入咗 Supercharger。後期更加有限量10部嘅 Atom Mugen 270匹，但講到最癲，當然係 Atom V8 啦，限量25部，成500匹馬力，1萬轉引擎。2013年推出 Atom 3.5，算係改良版啦，但基本馬力都有310匹。2015年有好似 Buggy 嘅 Nomad， 而我哋今次試嘅第4代係喺2018年推出，用嘅係本田 Civic Type R 2公升4盤 Turbo 引擎。亦即係同我哋早前試嗰部 FL 唔係同一副計，馬力最少有320匹，如果 decap 咗加埋 update 個 ECU 可以去到350匹。Atom 4驟眼睇真係好似以前啲 Atom， 但係新車沿用舊車嘢其實只有幾樣嘢，腳踏啦、軚盤啦、油箱蓋啦，同埋儀錶板嗰幾個掣。Space Frame 車架嘅鋼管睇落係一樣，實際上係粗咗嘅，亦即係剛性更高啦。車身都長咗少少，因為要放呢一副本田引擎啊嘛。懸掛有改動過嘅，彈弓就遠咗啦。馬路上揸嘅時候就冇咁辛苦啦。轉向系統都改過嘅，雖然都係冇風油軚，但喐咗車再扭軚，同埋個回旋半徑都係好咗少少嘅。呢副本田 K20C1 嘅機器有3個馬力輸出，呢個設計就好似啲跑車嘅 Wet Mode 啊、Normal Mode 或者 Sport Mode 咁樣。第一級有220匹，第二級係260匹，第三級係320匹。雖然車身比上一代重咗45 kg， 但依然唔超過600公斤，重量馬力比係 1 kg 每匹馬力，比我哋之前試嘅830匹拉里296 GTP 仲要低 0.7 kg 啊！
哇，龍 Sir 呢架嘢真係揸到我熱血奔騰啊！隻衫都要除埋，搞唔掂。隻手仲震緊。係啊，但係我每次揸呢類車咧，嗱，我雖然唔係第一次揸呢一類嘅 kit car 嘅，咁但係每次揸呢類車我都真係戰戰兢兢，好緊張嘅。一來成個氣氛真係好似電單車啦，側邊左右嘅車對你嘅威脅感係相當強嘅。其次就係揸呢類車真係要啲技術，好輕嘅車身，後驅好低嘅重心，所有嘢都係好似作為喜歡駕駛嘅人士咧最中意嘅集中晒喺度㗎啦。咁但係所謂集中啫，其實你都忘記咗一個元素就係人嘅元素，人點去發揮佢係另外一件事嚟嘅。你又唔覺得會好辛苦，但係你會覺得刺激之餘又好似驚驚地啊，係好得意嘅揸呢類車。但係龍 Sir 你係第一次揸啊，你係啊，我感覺點咧？感受更加強烈，因為我第一次揸啊。呢架車咧令我諗翻起幾十年前嘅車，冇風油軚啦，係啊，尾轆啦，甚至乎係冇動力輔助嘅臂力啦，好重啊！呢一種咁樣嘅 set up 咧，就令到你更加專注咁樣去同個路面啊，同啲機器去溝通。咁呢種感覺咧係好強烈。當然啦，呢一架同我哋以前幾廿年前揸啲老爺車咧爭天共地啦，佢馬力又勁，懸掛又靚，車身又硬。咁呢幾樣嘢加埋，都已經係足可以令到你咧全神貫注啊，好興奮咁樣去駕駛啊！你有冇發覺咧？英國係特別多 kit car 嘅 manufacturer 嘅。咁唔出奇喎，呢樣嘢可以理解，因為英國喺汽車嗰個歷史上高咧，佔有一個好重要嘅角色。係啊，即係德國人發明咗汽車，第一時間去英國，然之後再發揚光大。英國曾經有好多好出色嘅車廠，係英國亦都出過好多一流嘅世界冠軍。哦，車手係啦。佢哋根本上就有一個好深厚嘅汽車文化嚟嘅。因此咧，當地嘅政府咧就對於呢啲咁嘅小眾嘅玩樂嘅車啊，追求駕駛嘅原汁原味啊，甚至乎駕駛真諦嘅車咧，嗱個政府係比較寬鬆啲處理嘅。年產量少過200架咧，根本上咧佢就唔需要你做好多一啲認證啊。於是乎小車廠咧，佢就好容易生存咯。有一樣嘢最後要問你，係咪人人都揸得掂啊？呢家係需要啲技術嘅，尤其是最好就係好似我哋呢挺咧揸嗰啲好古老嘅車，存有一個敬畏嘅心，累積到一定經驗咧，就比較容易。嗱，最後多謝今次借出呢部車俾我哋嘅 MTX Motor 啦啊！最後啦，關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comment like and share 啦，Facebook IG 記得 follow like 嚇，Super thanks 當然係最好啦，多謝先。多謝。